啊，呢度就係灣仔站 A3出口。咁而家咧，我哋就開始由灣仔站完成啦。哇！呢個冇紅燈嘅，冇車啦呢個。呢種大廈嘅設計好神奇啊！咁啊，我哋行嘅艱辛道路啊！咁我哋行過去之前咧，嗱，你睇到呢個係幾咁斜啊！我可以喺側邊度望一望添，好斜啊！呢度超過45度，再上啲我諗75度以上都有。真係行到睇啊！係見到呢度有條樓梯嘅，呢條樓梯轉上去咧就係一元石啦。到啦，呢個就係嗰個一元石啊！跟住仲有個圈可以兜嘅。由一元石落翻嚟咧，咁啊去右手邊度咧，就去半山嗰邊嘅，要搭班車落去。我哋而家係左手邊啊，就去中環路。
邊度咧？就係頭先上嚟嗰條路斜路啦，好雲道，係嗰度有幾斜啊！